我哋天界孤独国同埋合群国一年一度嘅比赛正式开始，不如咁啦，有请双方代表出场啦，好吗？我系孤独国今年嘅代表，我一定会全力出击，击败合群国，令到每个人都孤零零冇朋友，中意孤独。我是合群国今年的代表，我一定会倾尽全力对抗孤独国，令到人人都和谐共处，开心生活，喜欢交朋友。孤独，孤独，孤独。各位未睇过呢个节目嘅朋友，可能唔系好清楚呢个比赛内容，系咪？不如我解释一下啦。孤独国 ，Hello， 顾名思义啦，非常之孤独，唔中意同人结交朋友嘅。嗱，相反咧，合群国就合群，非常之中意和谐相处、结交朋友嘅。嗱，呢两个国家咧，每一年都会比赛一次嘅。今年孤独国就会做进攻，而合群国就会做防守嘅。孤独大使的任务呢，就要拆散凡间的好朋友，都是孤零零。至于合群大使他们的任务呢，就是防止孤独国拆散好朋友，修补他们的友谊。你们可以用不同的方法去完成任务，不过记住不可以用法术去改变他们的想法。能不能够维系友谊，始终要留给当事人决定的。我们合群国一定会赢的，因为同人和谐共处是人的本性，只要我们合群，我们大家才会生活得开心的。合群大使，你错了，自私自我是人的真本性，只要一有事发生，人就会只顾自己，朋友不是的。好，等大家看到了，未开始比赛就已经这么有火药味了，不如这样，即刻看看那两位备受考验的小朋友，好不好？大家一起望个凡间。阿明和阿强是一对好同学好朋友，他们读同一班，搭同一架校巴，成日有倾有讲，一起做功课，遇到困难一起解决，大家都说他们是好兄弟。好兄弟啊，今次好兄弟备受挑战了，到底他们的友谊保不保得住呢？当然没问题啦，保得住接棋啊，等我出招先。看着飞机啊，我去个厕所先。嗯。点解支笔写唔出嘅？有冇纸试下笔咧？睇你哋今次点做朋友？咦？点解咁嘅？乜事啊？我本簿花晒啊！对唔住啊，因为咧。我以为废纸，所以我就攞咗嚟试笔咯。咁你又唔睇清楚先试？你做乜咁恶啫？鬼叫你将本簿摆喺个埋咩？我咪有心噶。仲有啊，你之前都试过画翻本簿啦。我几时有啊？有你又唔应？同你玩，我更唔想玩啦。我都话噶啦，人人都净系识谂自己，想保住友谊。难啊！阿强同阿明本来是好朋友，而家因为一啲小事而嗌咗交，搞到朋友都冇得做，好可惜啊！可惜，咁就要睇下你哋能唔能够令到佢哋做翻朋友啦。如果唔得，你哋合群国就输。哼，你哋输，冇错，你哋输。故事仲未完，睇下点。唔得，嗰个阿明咁小气，小小事就嬲，
点解要揾佢啊？唔揾。不过有开心嘅嘢又唔可以同人分享，又真系几闷嘅。唉，本来有咩开心嘅事都可以同朋友仔分享，而家因为啲咁少嘅事同朋友闹咗交，搞到孤零零一个，咁闷，几唔值得呢？孤零零咪孤零零咯。老婆，食饭啦。哦。阿仔，食饭啦。哦。先生。老婆，你好忙咩呢排？我见你系咁做嘅成日。系啊，好忙啊。我都系啊。咦，系喎，阿仔，阿爸好似应承咗星期日带你去山顶度玩喎。系啊，我等咗好耐噶啦。嗱，阿仔，你一个明事理嘅小朋友嚟噶，即系如果爸爸好忙，唔得闲带你去，下个礼拜补翻数得唔得先？唔制啊，阿爸你都唔讲信用嘅，话咗去又唔去。明仔唔准冇礼貌啊，阿爸又唔系唔想同你去。佢真係有緊要嘢做嘛，下星期同你去返咪一樣。唔好咁唔開心啦 ，friend 嚟㗎嘛。嗱咁啦，老豆應承你，下個禮拜一定同你去補返數好冇？嚟食飯食飯，嚟食飯啦，食多啲餸嚇。唉，話咗去又唔去，真係唔開心，又要等多一個禮拜先得啦。咦？不如打电话俾阿强，同佢讲下先。唔得，啱先同佢闹完交，唔可以打俾佢。佢呢个人都唔讲道理嘅，画翻人哋本簿都唔道歉。唉，本来有咩唔开心嘅事都可以同朋友仔倾噶嘛，而家为啲咁少嘅事啊而闹咗交，搞到自己孤零零一个，咁闷，几唔值得啊？闷都唔会揾佢噶。各位同学起立，敬礼。陈老师早晨。各位同学早晨。好啦，各位同学，喺未开始上堂之前，我想问下大家，同同学仔一齐做嘅专题研习有冇问题？李子玲、何敏玲，你哋两个同一组噶喎，点啊？有冇问题？冇问题啊，我哋就嚟完成噶啦。嗯，非常好，咁下个星期要交噶啦噃。知道啦。何志强、黄小明，点啊？有冇啲咩问题？点啊？究竟有冇问题？做乜唔出声啦？嗱，唔好嘥大家时间啦。如果有问题，要尽快嚟揾我。下个星期要交噶啦，知唔知道？哦。好啦，各位同学，我哋开始上堂。因为啲咁少嘅事而嗌交，搞到冇计倾，又合作唔到，又交唔到功课，又唔开心。你哋话几无谓呢？我谂佢哋应该都后悔噶啦，系时候可以出手帮下佢哋啦。好啦，各位同学，今日讲到依度，各位同学再见。陈老师再见。住啊，阿强，我嗰日唔应该向你发咁大脾气噶。后来我都慢慢记得翻，我之前都画翻过你本簿，你都冇嬲我。唔系，我都系唔啱嘅。我唔小心画翻咗你本簿，我应该同你讲声对唔住。咁不如我哋做翻好朋友啊！好啊。不过陈老师份专题研习点算好啊？
我哋系图书馆揾资料嘅。好啊。合群大使，你好嘢。唔系我好嘢啊，系阿强同阿明好嘢啫。因为佢哋明白到好朋友同埋好同学嘅重要性，所以佢哋学识咗珍惜友谊。唔好咁开心住啊，合群大使。场比赛都仲未完，我哋睇埋落去之后先讲啊。你借咗好多书喎，系啊，一定够做今次个专题研习啦。你睇你嗰啲，我睇我嗰啲，睇完之后再倾下点做啊。好啊。喂，黄小琪，喂，你哋个专题研习做好未啊？因为我想攞翻本书去做我哋个专题研习。我哋做差少少啊，本书可能要前啲先准备到嚟。今日几时先？唔耐烦啊！唉，系咁噶啦，啲人咧就净系识得谂自己，系唔会照顾下其他人啲感受噶。机会嚟啦！啊！我记得一年前都发生过呢件事喎。喂，小明，你咁样粒声唔出就将个书包放喺人哋手上系唔啱噶。如果真系要揾人帮手，都要问下人哋先嘛，系咪？咁你又讲得啱嘅。小明系有唔啱，不过佢都系冇意嘅。你都唔应该发咁大脾气啊。系嘅，大家都系好同学，应该好好咁珍惜友谊啊。你再闹交啦？唔好意思啊，何志强。唔紧要啦，下次唔好咁就得噶啦。咁就咁决定啦，迟啲再倾啦，拜拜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唔记得咗啦，我冇同你讲嘢，我又摆晒啲书俾你啊。唔紧要啦，你而家记得咪得咯，行啦。我正式宣布，今届合群国同孤独国嘅比赛得胜者就系。点啊，孤独大使，我想你今次真系认输啦啩？冇理由噶，啲人咁自私，点会肯互相迁就做好朋友啫？冇理由嘅，冇理由嘅，究竟错喺边啊？唔好唔开心啦，今次唔得，下次就得嘅。多谢你哋啊！我哋到孤独国输咗，你哋唔会怪我嘛？唔会。多谢。咦，咪住先，你哋唔系孤独国嘅咩？咁亲密嘅你哋。因为每个人都需要朋友咯。系，虽然有阵时同人相处系会唔开心啊，但系只要互相包容、自我反省，咁就可以同人和谐共处，开心生活啦。总好过一个人孤零零，冇人倾偈，冇人分享咁闷啊嘛。咁又系，你哋认为呢？系。咁不如我哋孤独国改名咯。改咩名啦？不如就叫做朋友国啦。